係 Niki， 我係 Kitty。你做乜今日着到咁 sweet 啊？哦，我諗住着翻啲淺色啲嘅衫，柔和啲，等人哋唔好覺得我好惡咁咯。你都知係惡嘅原來。我唔似你咁 sweet 啊嘛，唔笑都好似好 sweet 咁樣。你做乜講嘢成個白姐姐咁㗎？嚇係咩？係咩？我仲以為你因為係就係情人節，所以你先着到咁嘅喎。啊係啊，咁你講開情人節咧，咁我近排咧就喺屋企咧有做咗一個情人節款嘅曲奇嘅，咁相信咧肺炎嘅關係啦，大家而家咧都比較驚出街啦，咁但係情人節又到咯喎，咁如果大家係想揾一啲有心意啲嘅禮物咧，咁就唔使話出街撲嚟撲去啦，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喺屋企自製呢一個情人節嘅禮物，咁到時送俾身邊嘅朋友咧，咁都可以好代表到你嘅心意嘅。因為我頭先睇你嗰個曲奇咧，我覺得即係佢咁大個啦，都幾搞笑咯，我覺得係。啊，你用搞笑嚟形容啊？係啊，點解？因為我覺得好少有人會整到咁樣咯，同埋我覺得佢可以戴上手咧。定係我哋孤陋寡聞，有人整過我哋唔知咋？咁我真係唔知喎，但係我覺得佢戴上手呢個係幾特別嘅喎。咁你咁樣講，我諗大家應該都好想知道係乜嘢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刻去睇下係咩啦。
果有興趣訂購我哋第二冊嘅糖霜餅乾的甜言蜜語，可以去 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度聯絡我哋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片，記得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翻我哋嘅頻道啊！Facebook、Instagram 都會有翻我哋最新嘅動態。我哋一齊，拜拜，拜拜。